我係小樽子，啱啱去完呢個觀塘，做完跑腿交文件。今日我落嚟香港最大嘅任務係咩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我喺屋企係屬於呢個後勤部人員嚟嘅。咁後勤部咧有一個好重要嘅職責，就係採購同事啦。平時咧喺內地嘅採購不外乎係呢個網購啦，同埋揸車出去實體店買啦。咁點解又有開4個轆都有嘅？咁今日咧就落到嚟香港，全靠雙腿同埋公交，係啦。我諗住我今日唔搭的士，我係咪要上多一層咧？係，我估我應該要上多一層。我而家喺觀塘啦，呢度係 APM。我而家第一樣嘢要買嘅咧，就係去萬寧或者屈臣氏買呢一個強力無比膏，係啦。咦？唔係冇咗啊嘛？嗰間萬寧，嚇死我！我以為間萬寧冇啦。我哋而家去揾下無比膏嘅種植先。我已經忍咗啲蚊好耐啦。呢度我揾到啦，last 2支67個8。呢個係普通嘅無比膏，但係唔得啦，我要買強力度，真係頂唔順。真係67個8嘅，不需要膠袋通。Yes， 買完。有冇人覺得今年嘅蚊咧好似變異嘅咁？我喺屋企啦，每一晚瞓覺咧，佢都可以係凌晨時分咧嘈醒我。嗰個蚊喺耳仔嗰度咧，係可以嘈到就嚟聾咁樣嘅。我覺得我兩隻耳仔就嚟聾。然後我揾咗驅蚊液啦，噴咗2邊耳仔啦，噴咗面啦。跟住你估下，琴晚佢咬我邊度？佢咬我手掌，我真係唔得啦。我已經試過用蚊香啦、電蚊液啦，同埋電蚊拍，但係佢哋今年嗰啲蚊咧，唔知點解好似有腦咁樣嘅喎，完美咁避開所有嘢，唔怕嗰啲咩電蚊香、蚊液啲乜嘢，乜都唔怕啦。電蚊拍咧，我已經發覺有幾條絲喺上邊，但係都仲有。死極佢都仲有大隻喎啲蚊，好似異形咁今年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要去呢一個紅磡去買魚蓉麵俾阿婆攞。啱啱嚟到何文田站啦，9個2啊，好貴啊！呢個車費。我查過啦，如果我喺紅磡站出咧係好遠好遠嘅，要行好耐嘅。咁如果我喺何文田站嘅話咧，應該行7分鐘8分鐘就應該會到㗎啦。咁出到嚟之後喺 B1 出口啦。一出嚟就係天橋啦，咁應該沿住條天橋一路向前行咧，就可以行到去嗰個蕪湖街嘅嗰一邊。我哋而家要去嘅目的地係張榮記咩粉麵廠咁上下名啦。我記得個定位係咁上下名。咁我哋嘅目標而家就係去買呢個魚蓉麵啦。我唔知我可以買幾多，我阿隊友叫我盡買，但係我記得咧嗰啲麵都幾重下，我覺得我拎唔到咁多。我尾咧見到有扶手梯。咁應該就係落咗扶手梯之後，沿住條路一路向前行就會見到㗎啦。但係中間可能仲要過多幾個馬路口。我突然間發覺落雨啊！我冇帶遮，我得一個布袋喺個身度。點算？雨又唔係好大嘅，但我見有人擔遮有人帶帽咯，但我乜都冇。好細雨啫，幾滴，係嗰啲煩人嘅雨，但係又唔係好大。但係如果要有遮嘅話，就要擔遮，唔緊要。呢度有啲騎樓底，我哋行騎樓底。而家我哋一路向前。我睇地圖咧，純粹直路就已經會去得到，冇彎要轉。去到門口再話俾你聽。粉麵廠，唔知道佢除咗現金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付款方法？好似有八達通喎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買麵啦。蝦子就要粗，要10個又係。睇下啲麵先，買嘅係魚蓉麵。不過唔係粗嘅，我要買幼啊！呢度散裝係97蚊10件，49蚊5件，咁啊10件咯。好，我覺得我真係拎到10件嘅啫，多啲都拎唔到。係咪自己攞嘅咧？即係名魚蓉麵咧要幼嘅，幼嘅要10個定5個？10個唔該。好啊好啊。啱啱魚蓉我就喺度抽出嚟，呢3個，嗰度5個唔係大佬，90多隻。可以用八達通俾嘛？好唔該。我想要個袋。收到1蚊雞，咁就98，話你熒光幕花。你我嚟送俾人嘅？自己食㗎。OK，如果唔係就俾個紙麵揸包你。高少少玻璃嗰度你咪。哦，好。係有啲機好渣嘅。我仲以為喺上邊，我以為係紙嗰個位啊。因為呢啲機咧，佢拍上邊。係啊，我成日以為係得呢一嚿仔喺下低，好細個。
Thank you。買多10個。要多10個。係得落呢個袋。擺到，好咁你拍多90。好。買多啲，婆婆中意食。哦，隻怪。係啊，又唔記得咗佢拍上邊真係。嚟幫你擺好啲，可以擺2包。你介唔介意個好大個嘅袋啊？唔介意嘅。唔介意啊？咁我呢個大啲嘅袋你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因為我哋得翻最細同埋最大。好，多謝晒。Thank you。發生咩事？真係驚啊！好啦，而家魚蓉麵我哋買完，咁我哋下一個目標咧就係揾一間超級市場。超級市場揾下先啊！揾到咧，我要揾一間康其實或者百佳都得。呢個先行4分鐘。好啦，我哋呢個行4分鐘，咁我哋就去呢個最近嘅百佳。跟住我哋要買咩咧？就係買呢一個公仔麵，即係出前一丁，同埋通心粉。婆婆要食啦，跟住出前一丁就係隊友要食嘅，佢要食香港版。其實咧，嗰間張榮記咧就喺觀音廟出嚟呢條巷嘅咋，好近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揾超級市場先。基本上我哋今日咧全日都會係內勤工作㗎啦，因為我哋今日最主要做嘅事就係採購。咁啊，買埋呢一個超級市場要買嘅嘢之後咧，我哋就翻去新蒲崗食飯先。食完飯之後咧，晏晝咧就再出動過去買嘢啦。我哋而家要買通心粉，咁婆婆就話佢要食短嘅呢一種。咁我諗住睇細包啲啦，細包嗰隻係油炆，我唔要食油炆，咁就唯有買呢一隻。呢隻係1 kg， 好彩我頭先買麵唔係買咁多啫，1 kg 裝，跟住係19蚊啦。我想問下有冇其他牌子，即係例如呢啲咧，佢有冇呢一種完整版嘅通心粉，就係又係有蝦紋。然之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就剩翻家樂牌快速通心粉，冇第二個選擇啦。咁我哋就買呢一個啦，同埋要買呢一個，係啦，32蚊9包。我記得之前30幾蚊係有10包噶啦，係咪又貴咗咧而家？好啦，冇手啦，我而家去買咗佢先，跟住我哋就翻新蒲崗噶啦。頭先啱啱翻完新蒲崗食埋飯啦，咁而家就再出翻嚟。咁最後今日要做嘅任務就係深水埗黃金電腦商場去買一隻 WiFi router。咁買埋咧就基本上就完㗎啦。咁今晚咧就同埋屋企人啦，一共3個人就分翻上深圳，開車翻惠陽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到 D 出口電腦中心嗰邊。我希望出去嘅時候唔會落雨啦。我唔想帶住把遮，所以我出嚟嘅時候咧，我特登唔拎遮。呢邊冇乜點樣落雨添。好啦，一出嚟就已經對面係黃金啦，應該好快就買完㗎。我已經有晒 target，因為已經有型號牌子，係唔需要揀嘅。咦，好多人嘅。你唔係行咗嗰邊？你翻上嚟，佢扯嚟扯去，跟住好口泡。我諗住揾翻嗰日我嚟買過 Walter 嘅嗰間公司啊，好似係呢一度。好啦，等我揾下有冇嗰個型號先。我頭先喺地鐵站唔記得咗，我地鐵站唔記得咗要咁錢添。AX50。買完啦，我到最後攞翻呢個買麵嘅袋出嚟，唔使幾多蚊。原來咧呢個型號出咗鋪之後咧，就已經冇普通嗰隻版本。普通嗰隻版本咧係行1G，而家係2.5G 係啦。我好似有啲蕩失路，我唔知點樣行翻出去而家。好似頭先係呢間鋪頭，係啦。有蕩失路，啲機頂盒喎，小雲，點解咁貴嘅咩？我喺話佢不思350，做緊138嘅啫。我以為係200蚊，係減200。好啦，可以回程啦。我今日係帶咗個篋出嚟嘅，所以陣間翻到去就要砌篋啦。呢個係而家深水埗嘅麵包。呢個小食檔炸蛋竟然執咗笠。好啦，回程啦。我覺得我下一次要嚟香港採購嘅時候，可以帶一個大篋過嚟啦。不過今日最亞位就係呢一個，哇！我知想唔想連埋個盒拎上去，定還是將個盒留喺香港啊？今日呢條 vlog 嚟到呢一度，中意我呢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